好啦，今日翻到嚟咧就開始下一個工序啦。咁之前咧就鏟完個底噶啦，係啦。咁啊鏟乾淨啦，咁啊個地下都掃咗啲噶啦，係啦，掃咗大部分噶啦。呢啲咧就積咧就掃唔到噶啦。咁啊今日翻嚟咧就可以咧開始咧就索底油噶啦。係啦，咁啊琴日咧都已經咧送晒啲料上嚟噶啦。咁啊灰啦、少少沙啦同埋英泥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一翻嚟咧，就即刻咧就洗咗啲架撐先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呢啲架撐咧，就琴日咧就拎嚟咧就落化白水咧油個牆身嘅，咁啊今日咧就要即係油乾油嘅，係啦，油化白水咧就會令到啲牆身咧啲油咧就會拿走啦，咁乾油咧就嚟索死個牆身嘅，咁所以咧一定要啲架撐咧就要清洗乾淨先嘅，甚至可能換咗啲架撐，換翻新嘅架撐咯，係啦，咁啊。今日老細又拎咗啲料上嚟啦，係啦，咁啊呢隻水性環保乾油，係啦，咁啊拎個2卡應該都夠油噶啦。咁今日咧就全屋咧就會油晒呢個乾油啦，係啦，咁啊油完之後咧，等過乾咗之後咧，其實就可以批灰噶啦，係啦，好，咁啊而家咧就清，等啲架撐咧再清，即係啲油數咧浸嗰陣清水咧沖淡啲咧，咁啊開始油得噶啦。係啦，好，咁啊，執嘢開播。好，今日咧就收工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度咧就已經咧就索晒乾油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淨咁攞隻手咧，佢摸落去咧都唔會話有啲粉喺度噶啦，係啦。即係見到咧，同埋咧會有少少靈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代表住咧，牆身嘅灰塵咧，嗰啲粉咧就會已經揦實咗個牆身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等佢乾晒咧，就可以批得灰噶啦，呢個就好灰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咧呢度就差唔多啦，拜拜。